2026 3月29號星期日，今日比較得閒。咁近來我比較積極啲嘅，咁會拍多少少片啦，拍一啲 shorts 啦，咁就希望我個 YouTube 都多人睇啲啦。咁我就今日介紹就係刮痧棒，咁我自己就有一啲心得嘅。咁當然網上有好多人都係喺度做緊啦，咁就佢哋有開穴位啊，然後跟住開完穴位之後，跟住咧先去刮痧嘅。咁就我自己1個月到啦，個零月啦，我發覺自己即係啲皮膚咧緊緻咗好多嘅。咁就又唔需要埋線啦，因為之前都埋過好多線啦。咁但係就而家係純粹係做hand lifting 嘅手啊，同埋刮痧咁樣嘅。咁就我發覺未必一定要開穴位，咁但係就可以講埋開穴位嘅。應該開穴位咧就即係令到個經絡疏通係應該會更加好。但係之前我冇開咧，但係我仍然都覺得。即係嗰啲皮膚啊，嗰啲頸啊，即係火雞頸係冇咁犀利咯。咁就一陣間落嚟嗰個片咧，我都會介紹下點樣開穴位，邊個穴位係咩名咁樣，我一路係咁樣講，就一路咁樣做。咁就用 facial oil 啦，咁就用一個嘅呢個嘅玉石嘅刮痧棒嘅。咁但係你亦都可以浸凍水同熱水去做都可以嘅，網上都有睇過。咁我就冇浸到，今次就純粹係做刮痧嗰個經過俾大家睇下。咁麻煩各位啦，俾一啲即係你哋覺得有咩意見啊，我做得唔啱啊、錯啊，或者係你哋覺得你哋有咩方法做，就話俾我知啦。喺下低俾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多謝各位。首先咧就開穴就按下個頭，咁後邊呢一個咧就係風池，咁按住風池穴，然後跟住咧就百會穴就喺上邊啦，耳尖上邊中間嗰度就係百會穴。咁我哋就喺刮痧之前咧，就按下個頭個穴位嘅，咁就全部頭嘅穴按完咧，就用刮痧去刮個頭皮，因為我哋嘅頭皮就好需要血液循環好啦，跟住緊緻啦。咁原來我都發覺到知道頭皮如果係鬆弛嘅話，咁佢一路會跌落個額頭度，由額頭就會一路跌落塊面度，一路咁樣鬆落去嘅。咁所以頭皮嘅緊緻好緊要，中間刮完就刮兩邊嘅側邊。每邊係每一行其實你可以刮5至10下，有時間可以刮耐啲嘅，冇時間就刮5至10下就可以啦。咁呢一個片我就刮5下，3至5下俾大家睇下。咁刮完呢一個頭皮咧，咁其實佢血循環好咧，頭髮咧都有一個 side effect 出嚟，就會令到啲頭髮生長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按個承漿穴啦，就開面個穴位。承漿穴之後咧，就係兩邊嘴角就係地倉嘅位，之後就係迎香，
迎香月。咁迎香月之後就係四白月啦。咁呢一度係四白月，跟住就係翳風啦。耳背後邊撳落去啦，個喉嚨好棘住嘅就係翳風，跟住就係聽宮。以前穴位有3個嘅，咁就係聽宮、聽門。咁跟住眼嘅穴位就眼中間嗰度印堂旁邊就係睛明穴。睛明穴呢一個穴位就係令到隻眼呢係會清晰好多嘅。跟住中間就係魚腰穴啦，跟住就係足司空，眼尾就係足司空。咁兩邊嘅穴位，眼後邊就係太陽穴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另外左邊嘅面都係同樣穴位啦，就係地倉、迎香，跟住係四白眼下低。四白下底之後咧，跟住就係太陽穴啦。咁我哋就一路咁樣即係面部開晒啲穴位，聽宮、聽門。咁成個以前嘅3個穴位都可以按，跟住就翳風啦。翳風就係可以令到頸嘅turkey neck 就會緊緻嘅。咁所以因為咁樣按法，即係穴位放鬆咗之後咧，咁啲肌肉都會放鬆。放鬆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好似其實你打咗 Botox 咁樣嘅。Botox 其實佢嗰個主要都係即係令到啲肌肉放鬆，咁就會皺紋就會少啲嘅，咁就會拉上去。咁另外印堂啦，而家按緊。好，咁跟住咧就我其實就係用 Absol 呢一隻 face oil 嘅。咁你哋大家可以去Absol 買。咁我就將啲油咧平均咁樣就抹咗上去塊面度。咁抹落去 jawline 啦，抹落去即係成塊面度啦。咁我其實抹完之後咧，我唔係好鍾意塊嘢係油咗嘅，有油喺度嘅。咁我就希望佢乾，咁所以我用塊濕毛巾咁樣抹咗佢。首先就係啦，唔好直去刮，打平咁樣刮咧，我就發覺打平刮咧就會係更加有效啲嘅。打直刮咧，個面咧壓力唔夠咧，就會令到嗰個即係效果係冇咁好咯。咁我個 jawline 拉咗喺後邊咧，然後跟住嗰個即係連埋條頸落咧，就個淋巴位咧就會推埋啲淋巴啦。咁打平咁樣就刮塊面，大約刮5至10下，或者如果有時間嘅可以刮多啲，或20至30下得。跟住蘋果肌嗰度咧，就前邊迎香穴就可以即係刮下佢啦。跟住再連埋眼底下個承漿穴啊，同埋個四白穴咧，都可以扁平咁樣，即係用嗰個刮痧棒咁樣刮。跟住就刮痧嗰個 V 型咧，就可以刮嗰個蘋果肌啦。咁如果咁樣刮嗰個蘋果肌咧，就會更加立體啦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再填充嗰個蘋果肌。我而家比較即係喜歡
自然啲嘅蘋果肌。咁而家呢一個醫美行業咧，其實係好着重幼態面自然，就千祈唔好打到個蘋果肌好大。咁眼嘅穴位啦，咁就可以用個刮痧屏咁樣刮，跟住太陽穴咁樣刮上去啦。咁另外即係我抹翻乾淨嗰個刮痧棒咧，就可以向上咁樣係啦，咁樣直刮上去。咁因為頭先我嘅頭髮嘅穴位都開咗咧，咁我個頭皮係比較緊緻嘅。咁然後跟住咧就刮到額頭咧就會提升上去。刮額頭打直刮之後就可以再打橫咁樣刮，係啦，咁就紅晒咧，就成個面咧都係提升咗上去嘅。咁喺個畫面度已經睇到。咁另外我又刮左邊嘅 jawline，咁就右手咧就會按住個髮際嘅位置咧，就打平咁樣咧，就去刮嗰個左邊嘅 jawline。咁我刮咗個幾兩個月早晚刮之後咧，咁就好發覺咧，嗰啲皮膚緊緻同埋 jawline咧係比以前係出好多嘅。因為之前我有個分享嘅圖片都見到我條頸咧係緊緻咗嘅，係啦。咁而家 jawline 可以刮10幾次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刮塊面啦。而家我就用刮痧嘅 V 字就刮個蘋果肌，咁就打平刮。喺我個經驗裏邊咧，話俾我知咧，就個壓力面比較大啲，咁所以就係感覺上 work 啲嘅。跟住我又用刮痧去刮我個左眼嘅3個穴位同埋眼皮。咁有啲人係會用一啲專係刮眼嘅比較細啲嘅面積去刮，咁但係就我用一個都可以去做到嘅。跟住太陽穴啦，咁就刮到佢提升上去，咁額頭都係啦，順住咁樣刮上去。咁跟住我就再打橫咁樣刮佢嘅，打橫刮，咁就令到個頭都提升啦。而家係睇到係兩邊都覺得係提升晒，雖然我塊面有少少歪嘅。咁我用一隻手咁樣托住上去咧，跟住咧就係個嘴向下對行咁樣，令到嗰個面部嘅肌肉咧拉提上去。其實隻手踭可以頂住落個台度。